點解焦頭唔好用 cheap 嘢咧？嗱，我哋搞清楚先。我講個 cheap 嘢呢個意思咧，其實係講佢成分係 cheap 嘢，唔係講佢價錢 cheap 唔 cheap。因為貴價嘅產品咧都可以係成分用啲 cheap 嘢嘅。但係如果嗰件 product 價錢好低咧，其實都幾肯定佢嘅成分一定係 cheap 㗎啦。你嘅髮質咧係好影響你容唔容易 gel 到你個頭嘅。例如你電過或者漂染嗰把頭髮，你冇好好保養而導致嗰把頭髮好脆弱或者變霉，或者去到最尾可能斷髮，用咗打底又或者落髮泥、髮蠟噴 hairspray 都好。如果你嘅頭髮佢唔夠彈性、唔夠力咧，其實你點整咧佢都好容易變塌嘅。當你髮質差嘅時候咧，你啲髮泥、髮蠟好難滲透到去你把頭髮度。咁假設你唔係漂過，你唔係電過，但係如果佢可能係用咗好多酒精啦，又或者其他 cheap 嘅化學成分咧，長期使用亦都會令到你把頭髮好乾嘅。仲未計可能有啲 cheap 嘅成分去對你嘅身體唔好嘅。咁關於成分安全問題咧，你可以睇翻我之前嗰條片啦。靚成分嘅 product 去幫你將頭，可能長期使用咧會令到你每一日嘅髮質越嚟越好嘅。例如我哋最出名用咗好多靚成分、天然成分嘅 Prestige Pomade 咁樣啦，佢入面係採取咗大量嘅健康嘅油分啦，而且佢仲要係 water base， 非常之易洗啦。基本上咧越用咧你把髮質咧係會越好嘅。所以你唔 care 健康唔緊要嘅，但係你都要至少要 care 個效果啦。而一個好嘅 product 佢牽涉嘅成本咧唔係淨止得成分嘅，仲有背後有啲科研嘅成本啦，即係可能佢係試咗幾十個 sample 成2-3年先出嘅一個 product 啦，或者佢做科研之前佢要做大量嘅 marketing research 去睇下啲人到底中意啲咩，想解決啲咩問題啦，然後再研究嘅包裝啦，同埋所有關於 visual 嘅嘢，關於 branding 嘅嘢啦，都係成就一件我哋叫做好嘅 product 嘅元素嚟嘅。投票話俾我聽，到底你而家平均一個月花幾多錢喺你嘅頭髮身上呢？